喂 Kevin 啊，又係冇標講標嘅環節，係又係呢個牌子，次次佢都冇標嘅，因為佢一出新款咧，我哋搶晒，得個圖紙啫，因為佢預先 launch，但係我哋都要介紹㗎。今次介紹呢個新款，哇，其實之前佢都出過類似嘅款，係一隻雕刻標。之前出嗰個款咧係 Nariade 嗰個款啦，42mm 嘅。今次佢用 SNL 係做翻一隻雕刻標，呢隻標有啲故事嘅。係個系列名叫咩咧？睇住嚟讀啦。係啦 SNL Bizantino 係啦。呢個背後嘅故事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？以前咧，即係如果大家諗翻，哇！我係為咗呢一集咧，就要溫下啲西史。我哋都聽過咩羅馬帝國咪好勁嘅嗱，羅馬係西邊嘛，哇！一路殺到嚟東邊，一個好大嘅 empire。但係羅馬帝國沒落之後咧，其實就去咗咩咧？就係拜占庭帝國啦。我哋聽都未聽過呢個名。係啦，嗱，拜占庭啦。哦，以前你冇讀西史，冇，或者有上堂但係冇聽書，掛住睇 Miss。一定係羅馬帝國啊嘛，西邊啊嘛，即係羅馬嘅 culture 啦。但係佢會 mix 埋隻東方嘅元素，土耳其對羅馬嗰邊嚟計，其實都係東邊嘅嘢啊嘛。咁所以咧都係咧羅馬傳統加東方嘅嘢嘅結合。咁咧嗱，拜占庭嘅藝術有咩特點咧？嗱，好多幾何圖案嘅。咁你睇呢隻錶，你會慢慢去揾下有冇啲位中啦。嗱，幾何圖案啦，好多交織嘅紋樣係啦，啲嘢交織嚟交織去嘅一啲花紋啦，同埋咧對於呢個光線咧嗰個象徵性嘅運用啊。我其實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我就唔係太 care 呢啲 background story，我比較膚淺。我都係睇翻隻錶個 outlook 啫。擺上手。係啦，因為呢一啲雕刻嘅紋其實好多客戶都中意嘅，因為真係比較特別。哇，好似其實感覺有啲似紋身嘅感覺。係啦，所以嗰啲故事我唔理嘅，我淨係覺得哇，隻錶戴落去靚唔靚啊？有冇獨特啊？咁而呢啲咁似紋身嘅紋咧，我覺得非常之獨特，因為之前嗰個款咧，都係皮帶嘅啫嘛，咁就係個殼有呢啲咁嘅雕刻紋啫嘛。今次係成隻連埋條鋼帶都有呢啲嘅雕刻紋嘅。係，咁我不如望下隻錶啲 detail 啊。嗱，首先個殼先啦，佢係 SNL 系列之一噶嘛。冇錯。咁所以咧都係有我哋之前講 signature 啦，就係嗰個兵工廠咧嗰啲粒粒突突嗰啲紋啊。頭先講過啦，嗰啲咩交織紋元素就係你話，我淨係 care 個外表嘅啫。佢外表咁靚仔，咪就係呢一紮交織嘅紋。你就會見到佢咧，唔單止係嗰啲圈圈標圈個位啦，成條帶咁啊，成身都係。冇錯，紋身紋上癮啊！頭先你講呢個係 SNL 系列啦，咁佢所以沿用翻個 Miyota 九系嘅機芯啦。咁因為用咗 Miyota 九系呢個機芯，所以相對呢個錶都係薄身一啲嘅。喂，同埋我好欣賞喎嗱，你話紋身紋上癮，全身都係紋身，但係你不妨咧呢段嘢咧，我呢段即係官方嘅廣告咧，裏邊真係有啲元素擺咗落去，就話啦，對光線嗰個象徵性嘅運用。你睇個 dial 都知啦，Sunray dial， 哇！成件事仲唔係光線放射出嚟嘅感覺。同埋呢個錶咧，我當初估計啦，我未唔知價錢嘅時候，我估計話因為普通一隻 SNL 都7、8千嘅，哇！如果做埋成條帶咁嘅效果嘅話，可能要過萬喎。後尾收到官方嘅價錢之後，知道原來呢個錶唔使過萬喎，咁其實價錢上亦都好合理。即係雕都唔使過萬嘅，冇錯，但係都幾抵啊！係啦，狂雕都唔使過萬。抵雕呢隻嘢係啦，咁咧好得意喎！你睇埋個底蓋位，你會見到有就係嗰啲國王與皇后嗰啲咁啦，係咪？係我諗起土耳其嘅周啟邦抗例。係啦，其實佢咩係頭先講拜占庭係啦，呢個地方嘅拜占庭啦，係啦，皇上同皇后係啦，即係當年有對咧係好有 taste 嘅一個皇帝同個皇后咧，其實佢哋呢一對 couple 嘅出現咧，係影響咗咧當地成個嗰啲對嗰啲美感嘅追求啊，文化上面啊，總之咧成個品味嘅層次提升，靠呢兩公婆嘅，所以擺翻佢哋喺個背脊度。係啦，向佢哋致敬，係啦。